家走去食個早餐啦。你哋好，唔該。杯凍檸茶啦，跟住都幾特別嘅。三文治我覺得係正常啦。揾乜嘢咧，阿哥？呢個係一個豆沙，一個花生。我而家試下個味道睇係點先。不過好似我覺得頭先嗰個，我覺得花生餡比較澎湃啲啊，幾好食。呢間我睇 Google 就係好出名嘅沙翁咯，食。係要一個啊？唔使啦。可以加雪糕食喎，沙翁。即係我加雪糕加。加埋雪糕，雪糕有5個味。我唔使啦，就咁沙翁得啦。嗱，唔該。好。個味道都算幾 OK 嘅，入嚟都可以食下嘅。始終都係15蚊一個啦。菠蘿。好，有冰。即係你先唔好理啲嘢食好唔好食先啦。我覺得呢度我哋可以嚟一次。